16級馬準備妥當㗎啦。好啦，閘門打開啦，咁啊較為快少少嘅外檔嘅四序更替啦，咁啊玉簪花式都喺前邊嘅。咁啊內檔亦都係愉快村莊啦，馬群中間有天荒之境啊，歐洲師傅都擺喺前邊，貼欄仲有呢個珍饈二讚啊。咁再後少少有先知禮質，內檔啊亦都係有呢匹就係呢個金風爽啦。咁啊外欄慢慢走埋嚟，光影大師四序更替都喺前邊啦。再後少少嘅博先登場咁嘅。好啦，第一次過終點嘅時候啦，前面光影大師係拍住呢個雅日士放頭，暫時3碟望空，第3個就係呢個四序更替啦，咁啊守住嘅2碟第小嘅天荒之境，內檔第5個就係呢個愉快村莊啊，暫時走緊外碟，亦都係有呢個家為主義啦。咁啊再後少少內檔亦都係珍饈二讚，拍住佢嘅歐洲之虎，咁啊然後亦都係金風爽啦，咁跟住亦都係有呢個飛鴻粉啦，然後亦都係有呢匹就係玉簪花式，咁包尾嘅幾隻亦都係先知禮質啦，咁啊然後呢個風裏遊龍啦，咁啊再後少少博先登場同埋預言師喺尾嘅。好啦，咁啊跑咗大約1000米嘅途程咗啦，咁啊前面光影大師啊拍住呢個家為主義放頭，咪守住第3位就係呢個四序更替啦。咁啊內檔守住第4位就係呢個雅日士，跟住愉快村莊拍住個天荒之境。咁啊再後燒咗歐洲之父啊，嗱貼欄第8位有呢個珍饈二讚啦，拍住佢都飛鴻粉，跟住亦都係金風爽，後邊亦都係有呢個玉簪花式啦。咁啊然後亦都有先知禮質較後少少嘅小插圖啦，風裏遊龍呢尾3位置，包尾嗰2隻就係博先登場同埋呢個預言師嘅。向住最後直路進發啦，前面光影大師依然放頭啊，家為主義咬住喺第二位。攞當第3位依然都係雅日士啦，咁啊跟住亦都係四序更替，內欄第5就係啲愉快村莊啊，再後少少都係有呢個珍饈二讚啦，2碟騎緊就係啲天荒之境，咁啊外欄上嘅亦都係歐洲之父啊，咁啊再後少少亦都係飛鴻粉啊，咁啊金風爽咁嘅入隻最後直路啊，前面光影大師依然領先啦，首二隊就係家為主義啦，內欄騎緊亦都係有雅日士啦，中度係啲四序更替，再後少少係愉快村莊啦，跟住歐洲之父啊，內欄上嘅珍饈二讚啊，再後少少亦都係有呢匹嘅飛鴻粉咁嘅，咁啊鬥到最後300厘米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家為主義鬥緊光影大師啊，中檔上嘅愉快村莊啦，少內欄上嘅珍饈二讚啦，中檔亦都係有啲四序更替，再後少少亦都係有呢個博先登場咁嘅，鬥到最後100厘米時候，前面家為主義鬥緊愉快村莊，出邊嘅四序更替，幾隻馬鬥衝啊，似乎話四序更替後勁強啲啊，四序更替贏馬家為主義第2啊，第3名愉快村莊，第4名似乎係博先登場啊。四序更替啊！四序更替喎嚇，毛振鵬啊！咦呢2次又喺我哋轉播唔錯啊！係啦，呢隻就係當地都係熱門嚟嘅。咁家為主義都算跑得好好㗎啦，愉快村莊啊跑翻第3，都撐到最後一步啦。博先登場都好嘢啊，就重磅跑翻第4。好啦，咁啊四序更替啊，毛振鵬幫薛根咧贏咗呢場嘅。準備好啦，閘門打開啦，出得相當齊啊，慢少少就係悠揚交響啦，包尾嘅。咁啊睇翻前邊啦，咁啊快啲啊，似乎係內欄嘅熱刺驕陽啦。咁啊內檔亦都係計出萬全，獻財眼都吸埋上嚟啊。咁啊跟住亦都係有呢個時靈威啦。咁啊內檔有啲先驕提，咁啊再有少少美島小村啦。咁啊大本兩個尾4位置就係啲鷹眼財傑貼欄，尾3就有呢個威來哥啊，包尾2隻就係搭長路就出閘慢咗半拍，悠揚交響嚟嘅。好啦，跑咗大約400米都途程啊。前面熱刺驕陽啊，撳慢嚟放馬頭位領先啦，獻財藝咬住個第2位，攞當第3就計出萬全，第4位時令威啊，咁啊貼欄第5位有得先驕提啦，咁啊再後少少亦都係有呢個美島小村啊，跟住有得威來哥，尾3位置就係鷹眼財決，包尾2隻就係搭長路同埋悠揚交響，咁啊頭馬佢離尾馬保持住6個馬咗啦，好跑咗大約800米嘅途程啦，前面熱刺驕陽依然扣住放頭啦，咁啊放出嚟大約1個馬位到啦，獻財藝依然守住2碟第2位嘅，攞當第3就計出萬全啦，第4位咧時令威，貼欄第5位啊，咪就係啲先驕提啦，2碟第6位就係依然都美島小村啦，貼欄尾4位置係威來哥啊，尾3位置係鷹眼財決，包尾2隻依然都係搭長路，同埋呢個悠揚交響啊，頭馬佢離尾馬仲係保持住6至7個馬咗啦。好啦，咁啊仲有900厘米到終點啦，大頭依然都係熱刺驕陽放頭啊，首爾大獻財嘅步速開始加快㗎啦。第3就係呢個計出萬全啦，第4位係時令威，貼欄第5就係呢個先驕提啊，慢慢3碟推進緊美島小村啦，跟住都威來哥鷹眼財決咧尾3位置，包尾2隻
隻煙啊，搭長路同埋悠揚交響嘅入正係最後直路啦。前面熱刺驕陽依然領先啊，首月底獻才藝啊，內欄都係計出萬全啦，中檔啊時令威啦，叫緊威上嚟有啲先驕提啊，外欄都美島小村啦，跟住有威來哥，大欄上緊亦都係有呢個鷹眼裁決金嘅，鬥到最後300厘米時啦，前面熱刺驕陽仲係領先啊，內欄上緊嚟有計出萬全啦，中檔嘅獻才藝啦，然後亦都係有啲先驕提，外欄上緊鷹眼裁決，然後之後美島小村嘅鬥到最後100厘米時，前面熱刺驕陽仲係鬥緊獻才藝，獻才藝壓緊呢個熱刺驕陽啊，出邊冚到上嚟有鷹眼裁決接近終點，獻才藝鬥緊熱刺驕陽，你就話丁老文好接近啦，要影相啦，第3名啊就係啲鷹眼裁決，第4名似乎係計出萬全啦。好啦，咁啊3匹嚟自英國嘅代表喎，應該係睇下熱刺驕陽贏定係呢個獻才會唔會熱刺藝啦。驕陽打翻上嚟咧？好似去到終點嗰步。有啲似佢個頭先啲嘅。雖然就讓人12磅嘅，但係就好似都先少少啊，不過都要好近啊。哇！呢個熱刺驕陽諗住會俾獻才藝壓過啦，但係終點前騎翻上嚟睇下可唔可以反先翻啦。哇！不過都好近好難講，好接近啊好難講，好接近啊到線嗰